大家好想今日同大家再講講詠春裏邊小念頭所謂向嘅意識，想再作一啲補充。我哋之前有提過咧，即係向其實咧就係一個意識嘅流動。我哋通過幾下一攤三伏，製造一個向前流動嘅三角形，甚至係一個橫向嘅金字塔啦。如果係下半身都二字鉗羊馬都做埋呢樣嘢。咁但係呢一個向咧唔係動作嚟嘅，係一個意識嚟嘅。雖然咧攤手咧都係慢慢有少少動作攤出去，但係我哋講嘅係意識啊嘛，即係唔係話呢個攤出去嘅動作嚟嘅。咁但係始終咧，因為你個意識向前流咧，而你個攤手又係向前推出去咧，咁嗰個方向係配合嘅，咁亦都係比較容易理解。咁但係咧，其中有一下咧就係攤完出去之後咧，呢個叫做護手啦，就係似乎係翻轉頭嘅。咁翻嚟嘅方向同你向嗰個意識咧就係啱啱相反喎。咁呢個能唔能夠並存咧？呢個就即係我都困擾咗好耐。即係個動作如果係向住自己收翻嚟嘅，點能夠仍然係向住去出邊咧？咁樣但係其實係可以做到嘅。最重要嘅重點就係我哋要分清楚意識同埋動作。如果喺攤手嗰個例子咧，就係個動作嘅方向同意識嘅方向都係同一個方向嚟嘅。咁呢個係當然係容易啲去理解啦。咁護手咧就係啱啱相反嘅，意識係向出去，動作係向後。我試下用一個例子去用兩個例子啦，去解釋下呢一樣嘢。第一個例子咧就係譬如我揸住支槍向住佢，指住佢。指住佢入咗子彈，隨時會發，或者係一個弓箭咁樣，即係拉咗弓啦，隨時就會彈出去啦咁樣。咁呢個就係向嚟嘅咯。我唔需要揾支槍去插佢嘅，揸住嚟懟佢嘅。嗰個係動作係咪？咁向就係呢個咁嘅狀態。咁如果有向嘅時候可以向前咧，咁支槍我揸住支槍係向住佢，我都可以咁樣拎後支槍㗎。我拎後支槍嘅時候有冇向住佢咧？我仍然係向住佢嘅喎。咁就係所以嗰個動作同個意識咧係反方向都得嘅喎。我明白呢個係比較難做到嘅。咁但係先要明白咩概念。呢個咧希望可以解釋到一部分，即係其實個重點就係要分到動作同埋意識。咁咧有另外一個例子咧，即係可以係解釋下嘅就係你想象下嗰啲譬如你舉重咁樣，咁你向上推啦，向上推。咁但係咧推到盡咧，如果你慢慢放低嘅時候咧，你係咪即刻一放啊？你唔係噶嘛，你係好慢咁樣放落嚟噶嘛。咁點解嗰個重量唔係直接即刻落到嚟？其實就係因為你仍然有啲意識向上撐住啊嘛。咁你個動作就係向下喎，但係你個意識仍然向上，所以先至可以將嗰件事咧慢慢咁樣放低啦。咁呢個就係另一個例子去解釋向同埋嗰個動作相反方向嗰個情況。如果我哋而家擺翻落去護手就係翻嚟嘅。第一個情況咧就係我翻嚟，佢唔俾我，即係佢掹住唔俾我翻。咁亦都順帶講下雙向力。之前我哋講嗰啲向前嘅動作，呢個向後嘅動作一樣係同雙向力有關嘅。我而家個手踭喺呢度啦，我收嘅時候咧係行一條弧線，佢都已經浮浮地㗎啦嚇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呢度一收咧，咁個護手就有咁嘅力量。咁呢個就係雙向力嘅作用啦。呢個轉動係用我身體做重量做靠山嘅作用啦。咁好啦，而家咧我仍然係做護手嘅動作。今次佢唔係掹住我啦，佢係反而係推向我，向住我推。我而家就做護手，但係你就慢慢加力推住我。我而家收緊。你用力推。我而家慢慢收，慢慢收。
咁佢嘅感覺就係一路都係有嘢向住佢嘅，所以佢推唔入嘅。咁但係個動作我係向緊後嘅喎，咁就即係證明到係做到嘅。當然我同意呢個係比較困難嘅，咁大家要想像下呢個係一個咩概念？我動作係向後，但係個意識仍然係向前。點解需要呢一樣嘢咧？因為我哋咧大部分嘅動作都係向前嘅，因為我哋要進攻啊嘛。咁但係有陣時都會有一啲微微向後嘅動作。咁嗰刻會唔會就係人哋入侵我嘅最佳時機咧？如果我向後嘅動作而又冇晒向咧，咁就的確係嘅。譬如而家咧佢向住我，或者咁樣啦嚇。你向住我，咁我而家突然間我想做一個動作，我收翻隻手先至打翻出去咁樣。咁已經中咗咯，係嘛？因為咧我正話好純粹係收隻手啫，我收嘅過程咧係完全冇晒向嘅意識嘅。咁佢就係入侵最佳時機。咁再做一次同樣嘅動作，我而家收，不過我我收啦嚇。咁我有個向前意識，佢入唔到嚟嘅，因為我雖然我動作係向後，但佢都係我有個向前嘅意識，咁佢就入唔到嚟啦。咁所以呢一點其實都好重要，即係話我哋要做一啲翻嚟嘅動作嘅時候咧，唔好成為人哋入侵我哋最大嘅機會。希望喺呢度解釋到點樣可以向前嘅意識同向後嘅動作可以同時存在。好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係咁多啦，再見。